Hello，我係陸仔啊！咁今日咧，我帶你哋去睇一個舊嘅公屋嚟嘅。咁佢係一個自置物業啦。咁係一個長方形單位嚟嘅。我今次咧用上嘅風格咧係用咗和風。屋主就係因為都好中意呢一種樸素得嚟咧，有自然嘅感覺嘅。因為依間屋裏邊咧都有啲缺點噶嘛。呢隻戶型咧其實天花唔係好高噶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盡量都希望咧用翻淺色啲嘅色調，但係又唔想缺乏咗暖嘅效果。呢種風格好適合呢個空間，同埋要照顧埋佢嘅好朋友，就係佢隻貓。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喺成個規劃入邊咧，除咗儲物嚟講好足夠，加埋咧其實貓咧都有自己個空間、自己個世界。咁喺入邊有隻貓貓咧就會有佢自己去洗手間嘅位置放貓砂嘅位啦，亦都有一啲休息區啦。咁我哋可以喺嗰度互動啦。咁我咧喺嗰個太空艙嗰邊咧，我就做咗一啲咧跳板俾佢啦。咁啊可以喺嗰度咧同佢玩下，又可以見到喺入邊究竟做緊啲咩嘢，即係有一種好開心嘅氣氛，可以喺成個空間入邊。入到門口你會見到我都係啦，會有個放鎖匙嘅地方啊，或者係插電嘅地方啊，你會見到啦，嗰度亦都係好有大量嘅一個放鞋嘅地方。好特別會見到我咧，成個櫃咧個中間位嗰度會有塊玻璃嘅，咁因為防止啲貓咧驚住喺嗰度位咧會跳過去電視機位嗰度。去到我哋嗰個大型儲物櫃啦，咁其實嗰個係衣櫃嚟嘅，主要放佢嘅衫啦。而因為咧屋主個媽媽咧有時都會嚟探佢，融合咗喺佢個家私入邊做咗一張反床。平時媽咪未去嚟探佢嘅時候咧，就會張台嚟嘅，咁佢可以喺上面食飯啊，或者係做下自己一啲日常嘅嘢，咁都 OK 嘅。咁你隔離都有個屏風啦，咁唔會完全咧冇嘢擋住咁樣啦。瞓覺嘅時候都有安全感。其實仲有另一個好處㗎，唔使直接望到個廚房添，亦都唔使直接望到個洗手間門。其實我個廚房區域係攞平咗右邊業主間房嘅，所以你要見到呢啲嘢咧係成為一個水平嘅，咁所以睇落去咧感覺好寬敞。去到廚房嘅時候，個色系咧同外邊咧係好貫徹嘅。咁廚房咧你會見到啦，呢一個係原來嘅則嚟嘅，只不過我哋將出邊門口嗰埲牆咧變咗開放式，咁令到咧拉長啲嘅空間，感覺會更加好啦，亦都真正係多咗位嘅。嗱，呢個本身係騎樓嚟嘅，咁我哋攞埋嚟用。咁我哋而家都係做咗洗衣區嚟嘅，咁喺嗰個位置都係放洗衣機啦。咁你見到嗰啲煤氣嗰啲都改咗位嘅，煤氣錶啊嗰啲都要改位嘅。究竟係點樣咧？你哋不妨可以 WhatsApp 我可以講下俾你聽，我究竟係點樣改呢啲煤氣位啊、水喉位啊，點樣將佢更加好修飾，同埋以後咧點樣更加好維護嘅。屋主女仔嚟嘅，最緊要考慮佢有冇氣力用呢張床啊。咁我就同佢諗下，佢究竟夠唔夠力去拎起咧？未必夠，所以我做咗個電嘅油壓床俾佢，隨時可以升翻起，又可以降翻低，令到佢更加方便去使用嘅。呢個洗手間咧就3分嚟嘅，平時梳洗嘅地方咧，咁今次我用咗一個半路盤啦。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想去保持翻一個正常嘅慣性咁使用呢一個面盤啊。咁樣等到佢可以咧，唔需要咧再去調整佢個生活習慣咯，又唔使左避右避，唔使點樣夾硬去就佢咯，所以好自如咁用咯。咁亦都個鏡你會睇到冇個鏡櫃喺上邊嘅，我個洗手盆上面就做咗一個好薄嘅一個鏡，咁就令到佢唔會頂頭啊，感覺個空間會更加好。